大家都知道 Charlotte Tilbury 嘅底妝產品係好好用，但係我覺得佢新出呢個唇彩真係 another level。新出呢一個定位咧就唔係一個唇膏咁簡單，佢係一個 blush balm share lip tint，即係可以唇膏同埋呢個胭脂一齊用嘅。佢係會根據 pH 值而變化佢嘅顏色，即係個個搽上去都有機會因為溫度嘅變化而唔同嘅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嚟試下。第一支嚟試一個 Charlotte Tilbury 最經典嘅顏色 Pillow Talk，聞落係甜甜嘅朱古力味，而家係一個素唇嘅狀態。上手係非常之淡，幾乎冇乜飽和度嘅感覺。好，搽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嘅顏色係偏呢個中調嘅，但係佢係好溫柔嘅豆沙粉嘅感覺，幾乎似係有色潤唇膏嘅感覺。我哋試下做一個 blush 嘅感覺係點？咁我搽上去個存在感好低，搽完之後你睇下佢係有嗰種水光肌嘅感覺，但係我覺得又唔會令到你好油光，同埋佢搽上去我攞手指 blend 完之後，佢都冇整到我啲底妝花晒。到呢個 Pillow Talk Medium，佢試上手係多少少橙調咁樣嘅。其實佢上嘴嘅感覺真係好舒服，你搽多幾層都唔覺得好厚嘅感覺，都仲係好薄，而且佢 keep 住有好潤嘅感覺，薄搽嘅感覺係咁樣。呢個顏色係比啱啱個顏色係多少少酷通嘅玫瑰調喺入邊，試埋佢做呢個胭脂嘅效果，同樣我都係用手指 blend 開嘅咋。呢個上面係一個淡淡嘅溫柔玫瑰色，超級靚。呢個 blush rose 嘅顏色係一種煙燻玫瑰調嚟嘅，呢啲薄搽已經好靚，超級溫柔嘅顏色。呢就算你搽嘅一層都唔會話好厚嘅感覺，都仲係好薄。呢支口茶都超級有韻味，有少少成熟得嚟咧，但係又唔會望落好老氣嘅感覺，超級靚啊！呢支即係上胭脂睇下會咩效果先。呢個顏色上完之後咧，有種好怕醜嘅感覺，但係佢又唔會太過濃色嘅，非常之漂亮。呢個 blush gem 顏色，哇！佢個膏體睇落好黑，但係我諗佢搽開應該會淺色好多。呢個搽開已經見到係非常之正宗嘅梅色。薄搽係咁樣嘅，比我想象中靚。呢支雖然係有少少紫調喺入邊，但係薄搽嘅話都 OK 喎，唔顯老。呢支好似口搽仲靚喎。紫調嚟講，佢可能係我最近搽過最靚嘅一個紫調之一咯，唔會令我睇落好老喎。呢個係非常之難得㗎。啱啱加咗一層，但係佢冇綠到。而家係加另一層，你睇下佢再疊加咧，都唔會話好立好棘咁樣啦。非常之好咁樣融入咗喺個皮膚入邊。紫色調嘅胭脂上落都比我想象中靚喎。最後一支最深色嘅，我相信佢上到去一定都唔會好深色嘅。呢個顏色搽上嘴應該非常之日常。呢一個係薄搽，你睇下佢完全唔恐怖，非常之日常喎。我考一搽先。Oh my god！呢個色。呢一個色完全唔深，你睇下佢嘅飽和度真係唔係好高。我口搽咗幾次咧，都仲係透到出嚟，即係唔需要畫啲好誇張嘅妝容，佢都可以輕鬆駕馭。試下呢個做胭脂，你睇下佢非常之淡色啊。其實佢上面嗰觸感咧係有啲似啱啱上完粉底嗰種，係完全唔笠㗎，好神奇。但係佢上到嘴咧又係潤㗎喎。Charlotte Tilbury 真係做得好，佢真係名副其實可以喺面同埋嘴度都用到，而且佢兩個使用感都好好喎。